話說有幾隻狗仔聚埋一齊，肚餓到咕咕聲，突然聞到陣肉香味隨風飄嚟。原來係河裏面浸緊幾張獸皮，雖然唔係真肉，但舔下都叫做有肉味啩。班狗仔流住口水睇實啲皮，點伸長手都掂唔到。有隻天才狗突然提議，不如我哋飲乾條河，咁就可以攞到啲皮啦。其他狗仔即刻舉腳贊成，好計啊！於是班傻狗開始咕嚕咕嚕狂飲河水，飲到個肚脹到似波咁。最後撲撲聲爆咗幾個肚皮，獸皮依然浮喺河度，但班狗仔已經變咗浮屍。所以話呢，為咗啲蠅頭小利可以去到幾盡，盡到爆肚皮，諗埋啲屎橋仲要齊齊附喎，真係一狗蠢全家蠢。最慘係，其實條獸皮都唔會飽，但就為咗呢啲虛無縹緲嘅嘢送命。記住啦各位，下次見到住數唔好一窩蜂衝過去，諗清楚係咪值得搏命。可能你拼死拼活之後，先發現嗰塊肉其實只係張牛皮咋。